同中市市場一樣咧，呢度都有啲蛋散賣下嘅，不過怕熱氣，其實係好好食嘅，15蚊嘅，哇冇年味咁，其實年味呢樣嘢咧係靠你自己去揾嘅啫嘛。咁啊買翻酥果咁咪得，你唔使買好多噶嘛。一人2嚿瓜子，18蚊一斤。花生，我哋買花生。你想唔想食嗰隻七彩？唔想食七彩，我反而想食呢兩隻，呢兩隻都得。跟住我哋啊加工一個蝦15蚊。宵夜就係咁樣，一餐都唔差。咁一台包埋個蝦，未計買蝦嗰部分啊，嗰19蚊，呢度除咗係108蚊。面前呢一堆咧就係我午餐嘅，係今朝早咧喺聖安娜買嘅，有呢個包，呢個叫熔岩牛角包，仲有呢個吞拿魚，然之後咧仲有早排喺山姆買嘅酸奶，佢呢個咧係一個冇味嘅酸奶嚟㗎，咁其實幾健康嘅。如果你又覺得哎呀唔夠味道咧，你就可以打開呢個，咁佢密封嘅，裏邊係有一個蜜糖咯，就係咁啦。呢個蜜糖咧叫洋槐蜂蜜。而且咧佢天然啊，所以咧其實落晒都冇乜所謂。即使落晒都唔會太甜嘅，通常我會落晒嘅。咁啊，因為喺山姆買嘅咧，所以咧一買就要買一大箱嘅，食咗好耐。再嚟就係咁搞，係咁搞，咁啊搞勻佢，然之後咧就 OK 噶啦。咁啊，仲有呢個包，呢個包咧食咗好多年噶啦。呢個吞拿魚包，不過唔知點解覺得而家好似細咗好多啦。然之後呢個咧就咁樣樣嘅，哇黑麻麻咁嘅。個包咧總共係買咗20蚊人民幣呢兩個。我哋今日去買餸啊！做好耐未做過，係啊，就係買餸。去西朗買餸啊！因仲有為西朗買，因為可能都買得比較多啊。咁啊，要揸車啦。係啦係啦。咁啊其實都好多人問啊，西朗點去啊咁樣。其實坐地鐵好快就地鐵1號線西朗站，一出站就係啦。只不過我哋因為要買得比較多，所以就開車去，同埋嗰個停車費好平，5蚊有幾個鐘，3個鐘好似係5蚊3個鐘。今日咧係一個星期3嚟嘅，咁咧而家4點幾，哇條路塞到不得之了，好精彩啊！唔係好塞啫，都唔係好塞啊，都唔係啊，未開始塞嘅。以往呢度啤啤聲去噶嘛，走左車線，好少工作日呢個時間行到嚟呢度。 3公里要行11分鐘。新車線，保持左。呢度係廣州電台啊，靠左行駛。電台啊，即係聽收音機嗰個電台。雖然前方有電視塔，你睇對面塞到。嚟到呢個位必然會塞車。唉，你睇，就算冇得咧喐啊！佢呢種冇喺廣州開過車，同埋冇機會再喺廣州開車嘅觀眾，我諗都好熟啊呢個位。呢度咧附近咧就白馬，即係賣衫批發啊嗰啲。下晝6點啊，唔係5點4點2個字啊！例牌塞車啊！呢度係廣州內環路啊，下邊係環市中啊，環市西路係環市西路，係啦，下邊係西村咁上下咯，大概咁上下啦。鞋城嗰邊啊，啲批發嘅鞋啊、衫啊嗰啲，白馬就喺附近咯。呢度啊大塞車，我去珠江橋嗰邊啊，你睇停喺度啊。我哋就唔行珠江橋啊，都得嘅珠江橋都，珠江大橋。我哋行珠江隧道啊。又嚟到芳村隧道口，哇！地鐵口芳永村。遠都係塞車噶噃。係啊，係啊，永遠冇得停啊！呢條線又亂晒龍啊！因為呢度係大工地，係啊，周圍都起緊樓，成個芳村喺度起緊樓。啊，以前隧道呢度吓有條橋噶，咁樣過去噶。而家就冇咗嗰條橋啊，因為佢可能再整多一條隧道啊，而家喺度整緊，再整多一條過江隧道啊。但問題係地鐵站都起好啦。唔係如意坊隧道，好似係如意坊係應該搞嘅係隧道，唔知係咪經呢邊咧？反正就整多條過江隧道啦。
所以咧就冇辦法啦。冇辦法。係啊，好塞車。左走最左線。啊，全部起晒樓。呢邊啊，最大嗰個開發商好似係萬科啊嘛。之後係三岔路口靠左走最左線，前面交通燈路口直行。哇！呢度整到個花市喎。呢度係花地灣地鐵站。呢度係嗰個叫咩？西朗啊！呢度就係嗰個廣鋼新城嗰邊啊。好旺啊！而家呢度。係啊。以後都會好旺啊。哦，呢度啊，3-4條地鐵啊。係啊。以後呢度做緊而家3條嘅啦，而家已經2條啊，跟住起緊唔知3條定4條嘅交匯喺度，而家起緊就係呢個位置啦。如果你哋坐地鐵就嚟到呢一度，呢個地鐵站係1號線同埋嗰條廣佛線嘅交匯啊，呢個西朗。地鐵站就係西朗。嗱，呢度地鐵站就係一出嚟就係噶啦。而家係18號線、22號線、廣佛線同埋嗰個地鐵嘅1號線，4條地鐵線啦。以後，哇，超多人，你睇。嗱，上次咧，我哋嚟呢度咧，就因為升級改造啊，開張啊，唔知咩事啊，停唔到車，唔知今日點嚇，我哋都係喺度入翻去，喺度或者後邊嗰度入，後邊喺度入，照入睇下咩樣先，因為點解咧？南泰啊，南泰要搬過嚟啊嘛，已經搬咗嚟啦，係啦，唉，搞到好難停車啊！而家邊已經搬咗嚟啦。如果嚟啊，坐地鐵咧好方便啊，地鐵。我哋啊，因為要買嘢冇辦法咯。開車就可以嚟到度。嗱，呢度有個咩美食廣場，你哋可以買啲海鮮喺呢度加工嘅。今晚我哋又買海鮮加工。係啊。可以㗎，你睇價錢。睇下都難講啊！停車場喺呢邊，睇下有冇位啊？哦，有位。有。終於嚟到啦！哇，真係波折啦嚇，條路大塞車，都係咁噶啦。廣州啲交通好正常嘅，理解已經算好嘅。上次係啊，今次有車位啊，喺度等緊出場啊嚇，出去停車場。太多人嚟呢度啊，包括上次咧，我哋嚟都係，因為呢度封住咗啊，停喺裏邊啊。哇，嗰啲人惡到生積咁嘅，即係佢覺得咧，全世界都係阻住佢咁咯。咁啊，因為當時係老婆開咁，冇理佢啦嚇。我哋今日買餸，好耐都未買過餸啦。我哋咧好少會喺工作日嘅晏晝嚟西朗市場嘅。咁，唔見咗個老婆嘅，梗係得呢個啫嚇。哇！呢個夠晒多啊，夠晒多啊！我哋開得特斯拉慣咗，唔記得鎖車，唔記得熄車，特斯拉落車就走㗎咯。呢個我翻去攞呢個袋，點解架車仲仲着住嘅咧？唉，真係衰嘅。買水果，哇，好熱鬧啊！買水果，我諗咧嚟到節假日會更多人啦。係臨近節假日，肯定係咁噶啦。逢年過節啊嘛，廣州人叫做。你要擺定啲嘢喺屋企啊，整得企企理理咁咧。如果有親朋戚友嚟啊探訪咁，又有啲嘢食下，剝個金都好啊。整咗煲湯料啊，哇！筍乾有呢啲啊，蒸花肉好食啊，花菇65，超熱鬧啊！我哋會買啲牛肉係嘛？做個牛雜湯，點知個老細好人，我哋試過一次狂風暴雨閃晒電嗰種咧，唔敢行嘅。跟住個老細咧，就算冇消費都俾我哋喺裏邊坐咯。好唔好食我唔知啊，但係好好人咯。哦，梗係要買水果啦，開得車嚟仲唔買多啲翻去啊？砂糖桔6蚊一斤，哇！你好難得會喺西朗會見到咁樣嘅價錢喎嚇。係啊，農曆新年係咁噶啦，大家都要發財噶嘛。6蚊啊，6蚊半啊！6蚊半啊！唉，好啊！呢啲我哋買第啲水果1蚊半，平時2蚊啊！呢啲合理啲，提子3蚊。因為點解我哋中意買嗰啲桔咧？其實就係方便啊，搣下又一個，搣下又一個咁。仲有煎堆。早排咧，我哋即係近期係農曆新年啦嚇。早排去吉隆坡咧，見到咧，可能我哋揾唔到呢啲唔多，即係呢啲。過年啊，拜神嘅東西咯，咁其實應該係有嘅。我哋係一件碌柚，但係好貴。
咁啊呢度就8蚊一粒咯，啊包到好靚嘅，好喜慶嘅福字嘅。同中市市場一樣咧，呢度都有啲蛋散賣下嘅，不過怕熱氣，其實係好食嘅，15蚊一斤。有蝴蝶酥都好食嘅，蝴蝶酥可以買啲啊，但下邊崩沙就少啲啦，咬崩牙啊，好脆啊！手工酥角咁咧，想揾翻啲傳統啲以前咧就屋企自己做嘅，咁你邊有咁多錢去買嘅？依家咧個個咧就都係。又話冇年味咁，其實年味呢樣嘢咧係靠你自己去揾嘅啫嘛。咁啊買翻酥角咁咪得，你唔使買好多噶嘛。一人2嚿夠未？平時都可以食嘅喎，呢啲就平時都食嘅。麵包、酥皮包、啲餅啊，哦唔係上邊呢個棍仔餅，買啲翻去咬下啦。點咖喱好食啊呢啲？我隨口講嘅喎。有冬甩。我哋馬來西亞唔記得老婆餅好食啊！哦，個女話唔記得食冬甩啊，下次咯，或者去香港啊、澳門食咯。好多煎堆，呢啲啊25啊、22啊、18啦，好多唔同嘅價錢嘅。繼續揾食吉啦，呢個係金3蚊半，雪梨好啊，係啊。呢個好啊，3蚊半又得。貴係貴年桔啫嘛。係貴年桔呢啲可以。因為好多時候咧都嚟呢檔買，其實就算未嚟過西朗市場，又或者再翻嚟廣州，機會都不大嘅觀眾咧，都認得到㗎啦。我哋成日就嚟呢檔買。今年啲車厘子啊，係咁嘅價錢啦，138蚊啊，5斤裝嚟㗎，5斤即係250千克，25千克。係咪2.5千克？冇錯。係2斤係嘛？4隻到啦1斤。阿老闆娘就會剪埋啲枝粽。我哋唔買粽啊，通常買粽咧都要翻去西朗市場嘅，唔係翻去中市市場嘅。呢度就冇中市咁好食嘅，薯橙啊2蚊8咋，係個年桔貴啫嘛。過年必備呢啲口立濕啊，呢啲乾果啊。早幾日我哋喺一德路買，咁啊梗係貴過呢度啊，不過應該靚過呢度嘅。瓜子18蚊1斤，花生我哋買花生。你想唔想食嗰隻七彩嗰隻？唔想食七彩，我反而想食呢2隻，呢2隻都得。冠華蒜香，佢散裝嘅。有隻七彩嗰隻23。平時啊冇嘢做對住個一德路電腦咁咪食咯，幾好啊！阿女幫阿媽媽睇檔啊，做生意。11蚊。鬆皮雜嘅。你咧食餃子係最中意呢檔嘅，咁你長期食住佢啊，唔試過其他唔知佢好噶嘛。我哋今次想試下呢一檔。咪又對比一下，睇下個差距有幾大啦！粥粉麵飯、雲吞、餃子、芹菜餃、韭菜餃、粟米餃，幾錢啊？個黑毛豬雲吞添嘛？黑毛豬嗰啲其實都係老字號嚟啊，銘記啊，咁啊喺度都係好多年㗎啦，我記得就。1斤15。哦，28蚊2斤。要1斤咯。哦。要1斤餃子。40蚊2大盒，咁啊可以擺喺雪櫃，肚餓嗰陣就攞嚟。煮麵又得，煎又得。特別我哋啲懶人呢啲係懶人嘅恩物嚟嘅。等懶人咧就係叫外賣啦，其實真係唔係好推薦㗎。咁啊第2等懶人咧就係我哋呢啲咁啦。又要食餃子，咁啊點辦咧？就買人哋現成嘅，然後翻去包翻去煎咁咯。係啊，有盒㗎。係啊，1斤都有盒㗎。哇，好喎呢種。幾好。最熱鬧都係呢一檔，其實價錢係差唔多嘅，都係一樣。你冇可能喺呢度賣15蚊，嗰度賣30蚊嘅，傻咁啊！價錢都係差唔多嘅，咪繼續行。係一德路咧，就睇你要買啲咩咯。你再要買啲冬菇啊，買啲高端啲嘅貴嘅啊，魚肚花膠啊咁一德路啦。但係咧，你話哎呀，我都唔使買到咁尖嘅，咁咪〜呢啲都得嘅，
阿姨都係講粵語嘅啫。呢度砂糖桔個樣冇咁靚嘅，2蚊一斤。呢個咧就有葉嘅砂糖桔，哇誇張啊，9蚊。要啊，要買蘋果㗎，係啊，要買蘋果㗎，梗係要啦。攞個意頭你誒都要㗎，買蘋果啊，6蚊一斤，都幾靚啊，梗係啦，紅晒咁。陝西大個啲紅啲好，紅得勻循啲好。以前係一樣嘅，我有個6蚊半咯，6蚊咯，都係咁上下價錢。買咗超多，買50蚊蘋果，係，佢呢啲係好食嘅。唔係佢靚啊嘛。嗯。如果你再過2日啊，仲貴啲啊。係啊，梗係平過去超市嗰啲抹到靚靚嗰種啊，其實個果都一樣啫嘛。花菇啊65，冇嗰日嗰啲咁靚。嗰隻啊，但係嗰啲係送禮嘅，自己食就冇所謂，一樣嘅啫嘛。係，但係如果你話煮餸出嚟啊咁樣，有客人啊，梗係嗰啲靚就好啲啊，又或者餐廳咁樣咯，呢啲唔得㗎，賣唔到價錢。呢個就其實食起身一樣，好多海味乾貨、臘腸、臘肉。一應俱全，行入邊就注定係一個大採購嘅好日子嚟㗎啦！大家都好熱情啊！燒臘啊，手撕雞一盒咁樣我哋啲手撕雞就係咁㗎啦。老細咧就會處理好嘅，你攞翻屋企咧，如果你擔心話，哎呀唔係好擺得耐少少咁，你咪輕輕蒸佢咯。但係啲肉就冇咁好食。咁但係通常都唔使嘅。老婆喺度講緊呢度嘅市場咧。就明碼實價，係啊，99%都係有寫價錢嘅，啲咁寫晒價錢啊！你又買完第一輪啦，而家再入去買過，咁啊買蔬菜同埋肉啦。咁啊今晚咧，我哋會喺呢度食嘅，喺市場周邊食。其中一個就係呢個啦，咁啊蘇記就冇位㗎啦，仲有後邊就有個海鮮加工。蘇記有冇海鮮加工？貴啲。貴啲，德勝應該都有，都唔平。呢2間都唔平。都唔平。喺嗰度15蚊一間。但係呢個咧就其實加工唔係貴，係只不過佢平時嗰啲菜式仲平咁解嘅啫。係蘇記開得最耐，亦都最難等到位嘅啦。基本上先頭我哋嚟到已經冇位嘅，我哋聽見。呢度係賣釣魚嘅。芳村咧就賣花多嘅，咁啊就喺市場咧，你隨隨便便都可以見到花。咁啊蝴蝶蘭已經見到啦，捧翻盤桔花嘅嗱，呢啲咧大桔就靚嘅，係呢啲30零蚊啦，哇100蚊，100蚊一盤，係。因為你係沙盤啊。個盤靚啲嘅，可以擺得耐啲，唔係嗰啲瓦嗰啲盤啊，嗰啲瓦嗰啲盤就哼極都唔碎嗰啲咧。係嗰啲膠盤最衰。雞賣添喎，芳村嘅花就最出名㗎啦。咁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因為咧其實好多花種植咧都喺譬如話陳村啊，又或者南海啊嗰啲咧近啊運過嚟。咁喺工場一運過嚟咧，上邊條橋一落就到啦。咁啊價錢自然平啦。第二喺呢啲咁啊冇租金或者好平嘅租金。咁咪又平咯，順德係嘛？種桔最多就喺順德。順德咧，除咗美食以外咧，其實仲有種桔嘅，仲有好多盆栽好靚。藍松16蚊，高玻璃16蚊，10零蚊嘅啫。市場除咗買餸以外咧，仲有好多奶茶店啦、夜市啦、滷水嘅夜市啦、壽司咧。平時我哋好少呢個時間過嚟嘅，都見唔到呢啲。而家會有壽司賣啦。炒粉啦，老細開檔。跟住呢邊仲有賣乳鴿添，30蚊一隻唔貴喎。如果唔係揸車嚟嘅話咧，坐地鐵嚟咧，就喺呢個口入嚟㗎啦就喺呢度入嚟嘅，呢度咁樣，熱鬧啦。芳村就係咁嘅啦，西朗就係咁嘅啦。哇！你阿姨買幾多翻去？嘿！安士雞酒。如果係咩
住就嚟到呢個位啦。如果啊，咁啊坐地鐵咧就喺呢度入去咯。咁其實咧就係連通翻先頭我哋買餃子雲吞嗰度咯，一路行過去就係嘅啦。咁好多阿姨啊拉車仔咧就喺呢度入嚟咯，買好多塊嘅，有雙皮奶賣啊，3蚊一杯啊！哇！依家未夠6點，5.9咋？因為咧而家開始即係過咗最凍嘅時候咧，嗰個天咧又冇咁早黑。平時咧5點鐘啊開始黑嘅，而家去翻到6點咯。仲有好多酥角，細個係叫角仔嘅鹹酥角。係咧睇一個紀錄片啊，咁咧佢去到巴西拍，咁啊發現喺巴西咧而家潮流一種食物就叫角仔。咁啊就係真係似嗰啲角仔，不過大隻啲嘅，裏邊係塞好多餡料當主食嘅。佢哋係咁啊邊度傳過咧？就係啲五邑人士啊，尤其係台山人傳過去，所以叫角仔就係咁解啦。我哋都係叫角仔，唔會叫酥角嘅，或者叫油角都得啊。我哋越秀區嘅人係叫角仔、油角都得，但係好少會叫酥角嘅。煎堆咁啊，一定係九江煎堆最好噶啦。小食街頭小食，咁啊揀呢個啦。呢個就係月之味，嗰啲紅豆沙好好食，我記得定綠豆沙，仲有水靈角炸雲吞添，雲吞腸粉都好食，瀨粉係。瀨粉我認為係除咗外邊西華路啊，其實佢仲好食過仲好過西華路。西華路情懷居多咯，仲有糖冬瓜，大家幾耐未見過？又或者係呢啲春沙人見得多。心果仲有松子都好嘅，不過咧食得太快呢啲。飲得馬來西亞買翻嚟啲咖啡多，要買啲包食下，夠濃夠味，衝過嚟飲啊！我揾嗰啲摩卡壺嚟整啊！哦，咁啊濃啦，攞濾紙就好噶啦，攞濾紙，因為摩卡壺塞得冚啊嘛，唔塞得冚冇味噶嘛，跟住嗰啲4個人飲啊，一斤，要1斤啊！哦，酥角佢個表皮係冇咁。可唔可以要半斤撈埋呢個啊，靚女？笑口棗。加啲笑口棗。仲有笑口棗。一齊裝冇所謂啊！唔使袋啊，我自就咁食啊，自己食啊。13蚊一大袋。花生餡，有啲砂糖。椰絲有冇啊？椰絲好似冇。哦，睇得出好食嘅。接落嚟我哋買肉啦，好嘛？買啲牛肉翻去，買完肉又買啲菜，買完菜海鮮檔睇睇，咁啊差唔多夠噶啦嚇。白腩38，吊籠45。係啊，你哋睇唔到。嚟到買肉咧就要咁嘅，佢要睇啱嗰嚿買嗰嚿，唔係淨係平，但係又要靚先得嘅，性價比高啊嘛。我哋喺廣州嚇食過嘅牛肉丸咧，即係買呢種自己煮呢種啊。最好味就係呢一檔，甚至乎比我哋去到汕頭買嘅部分咧仲要好添，真係估你唔到49蚊一斤，哦。49蚊3，打唔折。49蚊3，哦。仲啊，你要就送。哦，仲有羹湯添啊！好啊。牛丸就係咁大粒啦。係，指面呢啲靚啲。買咗53蚊2毫4。我哋潮州即係我哋唔識買嘅，未有呢度好啊。係啊，幾好傾啊！53蚊啊，打邊爐又得，擺喺雪櫃咁啊，煮個麵又得嚇。買肉就要睇啱嗰嚿就買嗰嚿。前邊又有牛肉，咁啊裏邊咧仲有幾檔嘅。呢排冇咁凍，啲羊肉平翻喎，18蚊前腿。呢度仲有呢個都係牛肉嚟，35蚊普通部位，雪花50。吊籠45，又嚟買豬肉啦，好滑啊嗰嚿啊，16蚊。而家豬肉平咗好多。雞啊，農曆新年食得雞多啊，我哋又唔買雞啊，18蚊一斤，
放養果園米糠雞嗱，如果大家翻到嚟啊嚇，香港翻到嚟澳門我唔知啊，你要買雞咁點辦咧？中市市場係一個，另外咧呢度都有嘅，國上咧就冇中市咁多揀擇啦，現場睇佢走嚟走去。其實呢度咧都係好新鮮嘅，啲雞仲熱㗎，係啊，啱湯。次咧中市市場啊，買嗰啲雞啊，翻屋企打邊爐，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就哇，好食到好食到不得之了。即係佢係啲肉咧好新鮮嗰種感覺咧，你唔需要好多調味啊，唔需要掂咩汁啊，都好食嘅。買木瓜2蚊半，繼續我哋嘅大採購啊！買菜啦到，菜都好多要買啊，仲要買啲放得噶噃。啊，紅蘿蔔嗰啲唔少得噶啦。嗱，話説呢度咧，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南泰？南泰咧就喺海珠區嘅，就係賣嗰啲烘焙嘅材料啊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啊，南泰搬走咗，撤咗場啦，搬過嚟呢度全部都。咁南泰最多咩嘢可以買咧？除咗烘焙，就係嗰啲進口嘅汽水啊嚇。唔知以後呢度會塞車塞成點啊？不過我覺得咧運貨過嚟南泰咧就易過，唔係運貨過嚟西朗咧就易過運過去南泰嘅。呢度咧到平時梗係多車啦，朝頭早啊凌晨時段咧就方便好多，而且唔限行啊。南泰就限行嘅，就喺後邊啦。講咗咁耐，不過咧好多鋪頭都未搬到過嚟咯。哇！呢個叫做苦㗎，2蚊斤，仲有芽菜。我哋呢邊芽菜咧就幼啲嘅，2蚊半嘅菜心，松花菜心啊5蚊，好細，甜啲。啲菜又好食啲嘅，應該係。啲咧就食嗰啲瓜啊、白瓜啊嗰啲咁咯，仲係或者青瓜幾細條呢啲，3蚊1斤，5蚊2斤，靚喎。或者仲有番石榴啦，通常我哋會叫雞屎果嘅芥蘭，嗱呢啲係乾水嘅，仲有連州慈菜，今年凍得少啊，啲慈菜唔靚咯。雲南小瓜啊，仲有青瓜。菜部分咧，即係除非係好獨有嘅啦嚇，如果唔係咧，應該係內地會平過馬來西亞好多嘅。有吉隆坡先，我哋去睇過啦，都幾昂貴嗰邊呢啲蔬菜。山東粉茄2蚊半，肉茄2蚊。而家最抵食、最好食嘅西洋菜，琴晚我都係食西洋菜煲湯，同埋仲有呢個又係我哋喺馬來西亞見過啦，冇咁靚啲嘛，好貴。蒜頭7蚊半，又貴翻啲嘅。啲洋葱2蚊半。過嚟到海鮮啊！如果有平嘅咧，我哋可能會買啲蝦咯，今晚食睇情況。而家感覺上都算多人。1蚊半番茄，本地番茄，係呢啲仲好味嘅，細細粒。農曆新年咧又有炒翻啲臘肉啊咁啊，最咩乜嘢係炒臘肉最好咧？一個就係芹菜，一個就荷蘭豆。荷蘭豆魚咧就好似一啲元寶咁啊！仲未睇到元寶幾錢啊嚇？芹菜咧4蚊1斤，次咧真係大採購啊！海鮮買到都未知。通常咧新年期間咧，農曆新年期間咧，價格都係會比較昂貴。我啲蝦20蚊1斤啫喎，隔離呢個15添啫喎，15蚊1斤喎，15或20都得。啲其實都唔係好想買，19蚊，點解唔買嘅咧？仲有雪藏魚啦、貝類啦，今年唔算太貴，7蚊9蚊買10送6啊！哇，蝦螺20蚊，3點蟹都有，一夾12蚊冇沙，哇幾大隻，2蚊真係平，好耐未見過咁嘅價錢。我哋呢度好少賣肉蟹嘅。係啊，所以真係淨係喺嗰邊食。3點蟹多，嗰邊食梗係抵啦，又20蚊啦。喺度講緊西朗市場好似變大咗咁，好似係喎。
越燙越大啊！呢度又變咗多咗好多賣生蠔嘅。啊，個公廁喺呢度，哦，個洗手間新嘅呢個，哎呢個乾淨好多啊！肯定係啦。係啊，我哋成日都唔講啊，忍住都唔去洗手間嘅。好肉酸啊，舊嗰個。係啊係。啊，呢個一睇估到靚啦。唔嘅嗰個冇門，冇門嚟真係80年。唉，呢邊啊賣蠔嘅，啊包肥1蚊一隻添喎。呢度啊，咁啊我哋都買得七七八八啦，要去食晚飯啦嚇，去睇下去邊間。點啊？200蚊啊個公眼花撩亂獨餐擺時間，佢呢度咧最精彩嘅咧係呢一種，但係咧好明顯我同老婆兩個人啊冇可能食嘅。咁啊，哇！真係補到真係非常啦嚇，睇到都過癮啊！有。咁仲有荷蘭豆炒牛肉、荷塘月色，仲有呢個潮汕炸果肉。據說佢哋呢度做得唔錯嘅，因為上網睇過廣告，因為我哋唔識啦。有豬手啦，都係啲小菜啦，啊大辣魚，啲一煲煲上嘅清湯羊，因為點解咧？嗱，中間有個煲嘅，咁你可以叫牛肋排啦、大閘蟹啦，成煲上喎。哦，呢個係鑊氣小炒。鮮牛嗰煲咁精彩咧，其實最為之出名嘅咧就係呢個醉鵝啊嚇，有機會大家翻嚟試下啦。紅米酒秘製即是咩咧？佢煮好晒啦，灑啲米酒落去，跟住嗰個鵝咧就飆晒煙咁樣着晒火嘅，好好食嘅。138蚊半隻。另外仲有佢哋有好多燒烤菜都係唔錯嘅，啲宵夜檔咪就係咁啦。真係快啊！我哋都仲未點好餸，呢個蝦已經到咗啦。買係買19蚊，加工係15蚊。老婆喺度點緊餸，我哋今晚食燒烤，咁啊再加埋少少正常啲嘅食物，咁就得㗎啦。脆皮年糕要唔要？脆皮年糕好啊！哇，好熱啊個蝦，好新鮮啦！摸起身都覺試下，哇幾正啲汁，好新鮮個蝦，好新鮮，好新鮮。食唔到咁多。個蝦好新鮮啊！梗係啦，呢啲啊。一剝起身就知嘅。佢咧係好難剝出嚟，但係其實肯定熟咗嘅。咁你交工費啊？着得又啱好，咁你又一斤蝦加交工費，咁你先至係30零蚊啊！咁你一碟蝦落30零蚊，咁你再點下啲燒烤啊嗰啲，我哋今日啊唔係好餓啊，食燒烤啱晒。你嘅嘢食到咗，除咗雞翼係未燒好嘅，仲燒緊。呢個係主要俾呢條魚嘅啫。呢個要再俾多啲先，咁樣其他就唔使落好多檸檬嘅。燒豆乾啊，好食嗰度。燒豆乾好食啊！唔使留翻俾個女啊，今晚得佢冇嚟啊，真係燒豆乾啊！你要咁樣鋥開佢先得嘅。上邊有啲蒜蓉。蒜蓉就係整個燒豆乾嘅精華，啱燒啊喺度。哇！好啊，佢唔會好硬喎，我怕燒到好硬。好食啊！呢度食表皮脆嘅，中間咧有少少油水啊，即係嗰啲有汁嘅，再加埋啲蒜蓉唔算好勁，好多，呢個好。可惜有嗰隻唔係要啤一啤，接落嚟到個呢個係秋刀魚係嘛？秋刀魚。秋刀魚。燒會好食啲嘅。唔燒好腥啊！所以佢要俾啲檸檬汁咯。嗱，好正。好唔好食啊？係。佢食落咧，燒咩？燒咩咧？燒魔鬼魚馬來西亞係。好正㗎。好食嗰個。幾錢啊？馬來西亞魔鬼魚？20蚊唔貴。抵食啊！嗱，零級啊，講緊係。呢個咧就人民幣10蚊。
佢哋一大碟㗎。哇，幾長肉骨，好大碟啊！嘅啖啖肉嘅嗰個魔鬼魚，燒得幾好添啊！仲要喺度你想食魔鬼魚？啲肉係好緊實嘅，又唔係燒到好乾，幾好啊！上次都有食燒烤，我記得，淨係食燒生蠔啊。呢度燒烤好食。不過相比之下，我都係中意呢個燒豆乾。都可以，燒生蠔係呢個即係佢唔會話好乾嘅，大汁嘅。長洲外邊燒烤檔咧，食嗰啲烤豆乾咧，佢係嗰啲豆乾攞貨唔靚，咁啊有啲油益味嘅，呢個冇嘅，好似裏邊仲有豆腐嗰種感覺，有少少爆汁嘅感覺咯。我食埋呢個啦嘛，呢個係秋刀魚啊！我成日諗住多春魚，多春魚燒唔燒得嘅？啊，呢啲都可以燒啊。佢哋落得調味粉都唔算多，唔算多。唔算多，真唔算多，因為係咁易落少少，有個茄子味道，因為近市場嘅原因，啲貨新鮮。應該全部都要3份。表面有味，煙韌嘅，脆嘅，裏邊煙韌，外邊脆，要叫埋我女嗰份先得。我肯定中意食呢度。試下肥牛係嘛？呢個我食呢個，個女食嗰個，好啊！哇，油脂滿滿咁喎。有肉香味啊！有肉味嘅牛肉嚟嘅，仲有炭香味添。接嚟呢個到埋啦，呢種食法第一次見啊！落隻雞蛋落去，繼續食埋個牛肉先。呢個肥牛串叫做烤燒烤，跟住我哋啊加工一個蝦15蚊。宵夜就係咁樣。一餐都唔差。咁一台包埋個蝦，未計買蝦嗰部分啊，嗰19蚊。呢度除咗係108蚊，計埋嗰個130，可能計埋茶位104蚊、105蚊，啱啱炒好嘅炒米粉。我好中意啲雞蛋係咁嘅，有芽菜添喎。好多時候炒米粉係冇芽菜嘅，佢有18蚊啊16嘅，16添嘅。哦，讀大學嗰陣咁嘅價嘅喎，唔至於。大學係6蚊啫，廣州就係咁嘅豐儉由啊。係啊，你中意食咩得？尤其呢度咧，你同班朋友嚟又得，一個人又得。喺我左手邊呢有位先生一個人，你一個人你淨係燒雞翼啫咁樣，但係成班朋友打邊爐又得。因為粵菜酒樓咧，喺廣州想揾啲仲要煮得好嘅燒烤啊，其實就係芳村、西朗。唔係因為你平時我哋去啊，市區好難嘅。市區邊度俾你？一唔係就唔好食咯。唔係嗰啲攞個電爐啊。係啊。唔好食啊嗰啲。以前咧就去大坦沙，好多嘅又係。依家咧就變晒樓盤，唔係啊，變晒樓盤都冇啦。咁啊只能係西朗啊！嗱，講到咁好，翻到嚟梗係要講下交通路線啦。行過地鐵站7分鐘，去到公園前地鐵站，因為同屬1號線，半個鐘頭去到1號線啊，公園前啦。咪就係公園前嚟呢度。係啊，公園前喺度半個鐘，非常好。經路行到咁上下，忽發奇想食燒烤，其實就喺呢度。北京路畢竟就係遊客區。係啊，嗰度亦都冇可能會俾你炭燒，就算有個價錢都係好驚人嘅。係啊，直情冇啊。即係你只能夠你。就算有，都冇坐得咁舒服。你想體驗係冇㗎嚇。廣州生活就係跟我哋去下市場。轉埋呢個蒜蓉菇啊！哇，呢個要擺過嚟先啦，好多油啊。係，佢多油啊。都好食，啲蒜蓉恰到好處，唔會好重手，冇揀錯。食隻雞翼添啊，剩低嗰啲留翻俾個女。嗱，用手啊，我手清潔過嘅啦。咁咧，雞翼咧就係呢種細嘅，嗱，佢唔係賣相咁差或者老細菇啊，就係呢種細冇咁肥。
開咗少少邊啊！究竟同馬來西亞嘅雞翼又點比咧？呢個咧味道濃啲，馬來西亞嗰個係全翼嚟嘅。嗰個係港虎味，稍為似。係嗰個反而似本地味道，呢啲係孜然粉多啲。似係新疆味。係外省嘅燒烤味。接落嚟到呢個咁創新做法嘅燒茄子，究竟加咗蛋之後佢會變咩味咧？佢係一個茄子嚟㗎。係呢個係最耐嘅件事。加蛋我都係第一次食。係其實出邊好多唔係食，係聽都第一次聽。哦，咁我又唔係第一次。係咩？我係第一次食嘅。加蛋都係俾多2蚊咯。燒茄冇咩唔同咯，我感覺就係、肯定唔難食嘅，就係、咁樣食噶啦，你知。我哋今次去馬來西亞咁啊，好多觀眾俾咗好多寶貴意見我哋今一次去。因為咁多年未去過啦，我哋梗係想試翻啲當地嘅美食。我哋係有考慮過食下當地華人嘅美食嘅。最尾諗住你可惜時間唔夠，係啦，我哋最尾嗰日諗飲茶。係啊，趕唔切啊！又驚趕唔切喎，咁啊，哎呀，不如就對面嗰、個馬來飯啦，咁樣都好好食。下次有機會咧，因為觀眾嘅意見咧，我已經收集晒。下次咧，再去吉隆坡咧。再去馬來西亞咧，我哋應該唔會再去沙巴，應該會吉隆坡又或者加怡保啊、馬六甲嗰啲。尤其係好多觀眾向我推薦怡保啊嚇。因為怡保好多港府人。係啦，咁至於檳城咧就稍為遠咗啲，而且我哋去過檳城嘅。去過啦。但檳城啊，咁啊下次再講啦嚇，因為我哋好中意呢個地方嘅。係咯。又近啦，又有出國嘅感覺啦。其實去香港同澳門冇㗎嘛。係啦，最緊要就係嗰種親切感，好似啲見翻自己遠房嘅親戚咁啊。好熱情。同聲同氣，好熱情，係啊。華人就梗係同聲同氣，即使其實其他族裔咧都唔會好黑面嘅。冇。呢個係好開心嘅件事，你食咁樣去欣賞當地嘅文化，咪就係我哋想要嘅咯。係啊，哎呦！仲有一句話咧好感動，對比一下廣州，佢話睇下我哋華人係點樣傳承中國。嗱，話説係咁嘅，咁有位觀眾留言咧非常之好，佢話：因為我哋今次冇食廣東菜嘅，下次去咧就要食廣東菜嚟對比下，究竟仲保留咗幾多傳統。係啊。就唔係話對比邊個好食，冇得咁講嘅。冇得對比嘅。傳統保留到幾多？保留到而家，佢話傳承啊，嗰種傳承。保持到嗰種。其實我哋係好佩服馬來西亞華人嗰種傳承，比我哋仲好。係。因為佢喺另外一個國家一路傳承落嚟。有好多嘢都係要保留咧，不容易嘅。好難嘅。包括而家廣東嘅粵語都。係啊，廣東話咁佢都唔 keep 住嘅。佢哋仲要係 keep 住咁多文化。係啊，我哋去市場買菜嗰個阿姨講嗰啲語同我哋其實冇乜分別，因為同我哋先頭喺裏邊見到佢講粵語賣豆嗰個阿姨其實差唔多嘅啫嘛，我聽唔出。咁佢有啲字眼會唔同咯，但係發音係一樣嘅。仲有嗰個阿姨賣俾我哋嗰個，即係佢嗰個 ICC 鋪都下邊咧嗰個阿姨咧賣俾我哋隔離嗰啲咩粉話？嗰個辣粉好辣。邊個？嗰個辣椒粉。哦，辣椒醬。嗰個叫3巴啫，唔辣啊，唔係4川嗰種。唔係4川嗰啲，係。夜晚7點15分已經係好多客人嘅。其實咧，農曆新年期間就係咁嘅。通常咧呢啲返工人啊要食飯嘅地方咧，都會好少人嘅，係咪好有趣嘅？反而咧遊客地方咧就多返咯。喺馬來西亞咧，即係除咗好食嘅，即係如果我哋同當地人、當地嘅華人講得最多嘅説話，大家估係咩？就係恭喜發財啦！嗱，廣東人最中意聽呢句嘅，係咪？咁都大家恭喜發財啊嚇！恭喜發財！